好啦，咁跟住咧就係想分享呢個2025年啦 DSE Econ Paper 1第6條啊。咁呢題都多人即係答錯㗎，係啦，今年。咁所以咧我哋就一齊睇下咯。好，咁首先啦，呢啲 input-output relationship 啦，係啦，咁咧佢咧就話咧labour 咧係我哋唯一一個 input。咁我哋見到咧佢係一個 variable factor 嚟㗎，係啦，咁佢因為會隨住 output 而變㗎嘛，你見到係啦，嗱，即係 fixed factor 就係無論做幾多件佢都係同一個 units of input 啦，咁佢冇㗎嘛呢個 firm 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知啊，佢冇 fixed factors 嘅時候咧，佢就一定唔會係 short run 啦，因為 short run 我哋一定要有 fixed factor 㗎嘛，所以咧換言之佢全部咧係 variable factor 嘅時候咧，佢就係一個 long run 嘅情況嚟嘅。好，所以我哋寫大理字寫佢 long run 啦。好，咁所以咧關於所有 short run 嘅字咧，我哋全部就可以 Q 咗佢啦。咁例如 A 啦，嗱 law of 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s 呢個係 short run 嘅 law 嚟㗎嘛，係啦，你一定要有 fixed factor 你先可以用到呢條 law 㗎嘛。咁所以 A 就唔使睇嘅啦，完全，因為佢係一個 long run 嘅情況，所有關於 short run 嘅字眼全部都唔適用啊。好，咁咧我就睇下 B 咯。嗱 diseconomies of scale 就係 long run 嘅字眼嚟嘅。好，咁我就睇下咧 diseconomies of scale 嘅定義啊，就係當咧個 units of output 升嘅時候咧，個 average cost 咧其實就反升啦，因為就可能我做咗太多件人多手腳亂啦。好，咁我就 check 下咧90去到100件嘅時候，個 average cost 有冇反升咯。好，首先揾下佢嘅 total cost 先。total cost 好，請一個人50蚊。請兩個人100蚊，如此類推啦。因為每一個人係50蚊啊嘛，我哋會出。好，咁然之後咧，我就揾下個 average cost 喎。嗱，小心 average cost 咧就唔係50除1啊，因為咧 average cost 我哋係 in terms of output 噶嘛，係啦，平均做一件係要幾多錢嘅 cost，所以咧應該係50除20啊，係啦，咁所以係首先2個半啦，100除50係2啦。150除90應該1點幾啊？1.67啦。好，跟住200除120，250除102.38。OK。好，嗱咁所以咧，佢就完美地反映咗啊，即係先跌反升個情況啦。好，佢就話我由90去到100件嘅時候咧，佢 average cost 係咪升緊咧？係喎，由1.67升到2喎。咁所以佢咪就係喺 diseconomies of scale 嗰個位置咯。嗱，所以B 就啱啦。好，嗱咁 C 咧佢就話，當佢由100件升到105件嘅時候咧，佢就蝕錢。咁 loss 我哋點睇咧？就係咧 total revenue 減 total cost 細過0啊嘛。嗱 total cost 我哋有啫，但係咧佢冇話個 market price 啊，即係個 price 定係幾多錢噶嘛。所以咧 total revenue 嘅資訊我哋係完全冇資料㗎，完全唔知㗎。所以咧我哋唔知佢係咪蝕錢㗎。嗱而咧 D 都係啦，差唔多啦，因為咧 profit maximizing output 我哋咧個條件就係 P 都係 MC 啊嘛。嗱 MC 我哋係有嘅，因為我哋有 total cost，我哋揾到個 MC 嘅。但係咧 P 啊，我哋知唔知個 price 係咩咧？唔好意思啊，佢冇俾啊，完全。咁所以咧 D 咧我哋亦都係無從判斷啦。好，所以咧我哋嘅最終答案就係 B for boy。